好啦，今日7月1號回歸賽馬日，咁呢，回歸好事，不過今日嘅天氣就麻麻啦，而家都仲有雨落緊，琴晚落過幾陣大雨，咁佢係局部地區性嘅，咁到底影唔影響到沙田馬場呢？咁啊真係要開跑先知，而家都未知，因為啲雨呢落一陣啊停一陣，落一陣停一陣。佢如果唔係落住雨跑呢，就唔會賴爛地嘅。佢唯一就係睇下落得多唔多咯，咁都要睇晏啲嗰個報讀指數。咁但係我貼馬呢，就都係正路嘅，即貼正路㗎啦，因為都唔知係咩環境。仲有你唔係咁樣貼，佢好多馬都冇嗰個場地數據，到底黏地慢地得唔得呢？咁無從稽考，咁唯有貼翻啲正路啦，起碼狀態好啊，同埋嗰個路程有根據啊，贏過啊，都係貼翻嗰啲先啦。咁到時你哋臨場睇下嗰個天氣環境、個場地環境，你哋再執生啦。依家我於書直説俾你參考下先，到時你咪睇下臨場環境咯。好啦，今日呢就3T，就喺4、5、6場。咁就好似冇 jackpot，3T 就冇 jackpot，係得6環彩有 jackpot 啫。6環彩應該可能6寶獎有啦嚇。咁我冇 jackpot，咁我又第4、5、6場3T 咧，咁我話撚咪第3場啦。咁啊有2口孖 T 嚇。咁言歸正傳啦，嗱聲啦，因為今日都知道今晚跑啊，今朝播，好似而家跑黃昏馬時間多少少啊。咁3場4班1400米，第一次隻我要揀嘅呢，揀隻勁進區做膽。呢一馬呢係臨場次熱門嘅啫。咁上嗰幾場呢都係跑得唔差㗎。咁啱上一場就跑第4，咁到呢一場呢，雖然狀態睇落就未係最好啊，咁但係呢一場馬冇乜幾隻狀態好啊，真係睇落係1號啊，仗義狀態好，同埋14號嘅劍無情，我呢兩隻我中意㗎。不過呢1號仗義呢就大熱門，咁今日啲場地都唔知咩場地，我覺得大熱門就係唔穩陣嘅，尤其是潘頓。咁我話拖腳，咁要勁進區做膽，拖翻去1號嘅仗義，優仗義呢降班跑，咁又轉咗倉喎，由偉達轉咗毛偉傑。咁呢場呢又靚嘅馬 fit 嘅，咁樣睇下潘頓攞嚟跑，睇下呢場可唔可以贏翻場升班啦？贏馬升班噶啦，咁但係隻馬有幾多呢？唔知。咁如果降咗班呢，應該有啲着數嘅，因為佢前一場喺3班都跑過第3嚟嚇。咁第二隻腳要揀呢，揀隻冷門嘅11號嘅碎炸呢隻馬呢，4平8穩啦，又唔係話特別突出特別好。咁唯有呢一馬就贏過呢個路程嘅贏過呢個路程。咁如果跑翻去個水準嘅話呢，或者今日趁地淋，可能佢啱跑都唔定。兼且我覺得佢有錢分，我中意佢。咁第3隻要揀啊，正話講嘅14號啊，14號呢，劍無情。咁睇下呢一場呢，佢唯一衰在個檔呢就係13檔。如果唔係呢，呢一馬咁輕呢，放喺前面走。如果今日啲地淋嘅話呢，你分鐘俾佢放到翻嚟嘅。而家有24倍啊！咁睇下臨場咩環境啦，可能趁地淋，認為搏得過嘅喺前面放，可能臨場落飛都唔頂㗎。咁呢場第3場4班1400米呢，我哋有4號嘅勁進區做膽，拖1號嘅仗義，11號嘅碎炸，同埋14號嘅劍無情。好啦，到3T 嘅頭關啦。咁呢場第4場4班就跑1200米。咁呢，第一隻要揀，我揀隻7號嘅你知我醒。咁呢隻馬跑咗1場㗎咋，上一場第1場跑一出跑第4，咁但係
馬翻嚟咧，狀態到呢場咧都未係最好嘅。咁啊睇下今日呢日地佢有冇幫助啦？兼且呢隻馬第一場出已經跑第4，我覺得呢啲馬應該有啲質嘅。咁呢場都幕後有飛㗎，11倍㗎咋。咁中翼你減翻2磅，嗰2磅啊幫唔到，未必幫到大嘅，但係中翼你跑馬就唔差㗎。咁呢馬俾佢跑，我覺得應該機會唔錯㗎，因為上場都係佢跑嘅，跑第4。咁我要嚟做膽。咁第二隻揀咧就手到齊來，上一次走到翻嚟咧就啱啱第2，啱啱俾出邊嗰隻馬啄咗。咁啊呢一場仍然都係咁樣跑嘅話咧，因為馬晨操仍然靚㗎，呢場馬狀態 fit 㗎。咁我就仍然要翻去，雖然係重啲磅，但係跑1200，我覺得影響未必太大。咁跟住要揀翻隻2號，揀埋2號杜月橋啦。咁杜月橋上次一出就跑第3，咁佢就係輸俾你手到齊來，差唔多鬥咗一條直路，都過隻手到齊來唔到。咁呢場大家差唔多磅，但係佢係大熱門喎，所以我變咗我就唔中意去擺頭，我就愛嚟做腳嘅啫。仲有跑完嗰場翻嚟呢一場跑唔跑得翻呢？今日個地又唔知點，變咗大熱門呢，就真係唔係好着數。兼且隻馬排11檔，1200米排11檔，亦都係蝕咗啲先機嘅。咁我拖腳啦，因為隻馬上次一出表現都唔差，有啲質嘅應該。咁第3就要揀一隻呢，就4號嘅陸小鳳。呢兩場隻馬都跑得唔差㗎，一場第4，一場第5。咁呢一場呢，馬就 fit 啲喎，馬 fit 咗喎，靚過上2場嘅喎。咁上場都係跑第5，周俊樂跑啊。咁今場呢，就用黃志宏而家減5磅，咁減翻5磅122，應該都仲好跑嘅，因為都話啦，今日唔知咩地，如果臨嘅地佢一制前面走得前啲嘅話呢，或者後邊嗰啲馬追唔到嘅。咁我中意呢隻陸小鳳。咁好啦，呢場第4場3T 首關4班1200米呢，我就要7號嘅你知我醒做膽，拖1號嘅手到齊來，2號嘅杜月橋，4號嘅陸小鳳。好啦，到呢個3T 嘅次關就第5場。第5場呢場呢，就擺隻2班喎，2班嘅1400米喎，又係呢啲2班馬又係好難揀嘅。有啲啊升上嚟，到底夠唔夠班呢？咁有啲呢就降咗班，咁係咪隻馬差咗呢？佢喺呢樣2班佢降班，即係佢1班降落去，1班馬照計有翻咁上下先上到1班馬㗎，唔係咁易上1班㗎。咁但係2班呢，好多呢分鐘啊有資格上1班㗎喎，因為2班有啲馬都跑3級賽嘅跑過，咁有資格上1班嘅。咁變咗呢場呢，就混亂，仲有呢，又唔係太多馬呢，有軟爛地嘅數據，所以變咗呢，要揀呢，都係依書直説，睇翻嗰啲表現數據去揀嘅啫。咁好啦，呢場呢，第一隻我要揀嘅4號光年魅力，呢隻馬呢，跑咗咁多場都未甩過3甲嘅，咁上場贏咗啊！咁呢一場仍然喺翻2班，我覺得上場贏得係好輕鬆嘅。咁呢場呢，應該呢，佢雖然大熱門，我都揀有3倍，但係睇佢上場贏馬嘅走勢，應該呢隻馬係逐有進步。上唔上得班呢？咁就未知啦。咁但係呢，2班頂呢，應該呢，贏埋呢場呢，就到2班頂噶啦。只不過到2班頂個重磅可唔可以再贏多場升班呢？咁我就唔敢講，睇埋呢場表現。咁但係睇佢上場表現，呢場應該都仲好大機會嘅。咁第2隻揀班嘅呢，就降翻班落嚟個龍虎神區馬啊靚咗啊！呢場又係用黃志宏減翻5磅，變咗唔使孭135，咁又應該好走啲㗎。
兼且排個檔唔係太差，呢場都有12倍。咁我第三隻咧，我就揀咩太陽勇士呢隻馬咧，又係未甩過三甲嘅，跑咗成前嗰6場計未甩過三甲，而且呢隻馬咧狀態呢一場亦都 fit 嘅，咁咧有11個開，唔怕搏下啦。因為上場我都係跑第3，不過上場喺快活谷跑1650，咁呢場翻嚟跑1400米，到底係得唔得呢？咁今日嘅地可能呢，淋咗啲就同快活谷差唔多嘅，如果係咁啊，應該啱跑嘅。咁第4隻我要揀呢，就係得道猴王啦，6號呢隻馬又係枕住呢，都唔係話表現得太差，話離寒離辣嘅。咁呢一場呢，我覺得孭翻呢個榜排個好檔，兼且狀態又及時到趕起，咁我覺得呢樣冷門呢，我值得搏一搏。我係幾中意鬆翼禮跑馬唔差㗎，咁我啊揀佢啦。反正今日呢場2班係好難揀嘅，其實即係你揀乜馬都唔知佢點跑。咁啊，我啊照我嘅睇法，我嘅即係經驗嚟睇，咁啊揀呢場5場2班1400米3T 次關呢，就要4號嘅光年魅力做膽，拖1號嘅龍虎神駒，5號嘅太陽勇士同埋6號嘅得道猴王。好啦，嚟到尾關啦，尾關第6場呢，4班呢又係跑1400米，咁呢一場呢，我個心水呢睇到一隻，我嚟做膽，呢隻就嘉應光彩。上次潘頓接手跑完之後呢，繼續仍然跑，同埋呢，你哋留意翻，你如果可以睇翻呢，睇翻上場隻馬係點樣跑嘅，我覺得呢一場呢，潘頓應該有把握添。佢而家得69蚊，次熱門嚟嘅。咁我睇臨場呢，睇環境啦，臨場佢會唔會再落飛搏呢？可能都要睇視乎下個場地。咁但係我覺得呢，上一場呢，呢隻馬呢，就有啲商榷嘅餘地啊。咁啊，上場點跑你哋自己睇下啦。我就覺得呢場機會應該就好大嘅，潘頓繼續跑。你唔好話，雖然佢話11檔，我覺得11檔都唔係大問題嘅。咁好啦，呢隻我最中意啊，今日做膽。咁呢，揀翻隻1號嘅美麗邂逅，你咪降咗班，喺呢個路程亦都贏過，咁上場都跑第5咋。咁呢場一降班入邊大熱門有45蚊，又係中翼禮嘅，咁我揀翻佢啦，因為呢隻馬係應該有啲份量啊，而且又話側身，上次都跑第5啫嘛，上一班。咁第二隻呢，揀呢就一定掂呢隻馬啦，有飛㗎，87蚊，上場跑第4嘅咋，上場跑1400。咁呢場艾少禮繼續再跑，同埋呢隻馬贏過呢個路程嘅，今年啊，咁樣呢，就我覺得機會亦都唔差，唯一就係排12檔咯。咁但係呢隻馬喺後邊上嘅，咁啊12檔都唔係太差嘅，因為留後跑。咁唯一就係今日嘅地追唔追得到呢後邊，咁啊真係要臨場，你要研究下啲場地啦。咁好啦，最後一隻揀第3號嘅朗日自強，呢隻馬就好冷啊。咁呢，今場上場黃寶利騎啊，今場呢就換咗奧爾文。咁嗰十磅對奧爾文嚟講，我覺得啊應該cover到嘅。咁睇下奧爾文點跑。咁呢一場馬雖然除咗換咗人呢，我揀佢嘅原因亦都係睇神操隻馬係靚咗 fit 咗嘅。咁上場都係跑第6啫嘛，而家每個功力都係跑第6，係咪先？咁呢場隻馬又 fit 咗，換個人又好啲。咁我覺得呢場40倍，我哋搏下腳唔錯㗎。即係你如果啲3T 你冇啲冷門腳嘅，真係冇乜錢分。
尤其是今日咁嘅惡劣環境都唔係咁易中嘅。咁你一中到又係冇錢分嘅話咧，根本就好似好唔抵。咁變咗我覺得就呢啲，我覺得有機會嘅馬又冷嘅，拖翻隻冷腳咯。咁啊，3T 嘅尾關第6場4班14米，我就要9號嘅嘉應光彩，拖1號嘅美麗邂逅，2號嘅一定掂，同埋3號嘅朗日自強。好啦，呢度講到咁多，你哋啊參考下我今日嘅心水，睇下有冇幫助。咁最緊要都係臨場要執生睇環境。